嘅水平㗎啦。咁嚟緊呢個禮拜咧，整體大市咧，其實市場影響嘅因素唔多。內地咧雖然都有啲數據，包括咗呢個固定資產投資啦，同埋零售數據。另一個咧就係嗰個即係貸款市場報價利率 LPR， 因為上次已經係將嗰個降息作為降息啦、降準啦咁所以 LPR 咧其實都有機會咧係相應去調整翻。咁而美國方面咧其實數據唔多㗎嚇，只不過大家嘅焦點咧反為就睇下聯儲局好多嘅官員嚟緊呢個禮拜咧都喺唔同嘅場合會講話，究竟對於美國個利率有啲咩新嘅啟示咧咁呢個都值得留意嘅。港股方面，大嘅公司嘅業績都公布晒啦。而家嚟緊咧，下個禮拜即係呢個禮拜嚟緊咧，就話業績咧，主要係譬如係百度啊、呢個聯想啊，同埋普馬特啊等呢類嘅業績，咁對個指數相對影響會細啲嘅嚇。不過嚟緊呢個禮拜都要留意住星期二咧，就係寧德時代上市啊嚇，咁始終都係一隻比較大嘅即係 H 股喺香港上市，咁同埋銷股反應唔錯嚇。咁究竟到時市場會唔會帶起翻個氣氛咧？咁呢個都值得留意。咁所以恆指我相信暫時咧應該喺23,000點啲位咧先做個整固，咁上邊咧可能暫時23,700點咧都會係有啲阻力喺度㗎啦。要邊主要睇翻啲重要嘅阻力位到啦。其實咧，琴日咧嗰個高位咧就係上到咧係23,710，其實同我哋顯示嗰個阻力位好近㗎，因為係23,787啊，幾乎咧接近係一樣咁滯啦。好啦，咁跟住咧。即係權重嘅科技股咧，都係幫手拖落嚟咁，包括咧即係騰訊啦，同埋美團方面嘅，咁所以咧即係今日咧科技股就比較弱勢少少啦。好啦，咁啊暫時嚟講啦。頭先小珍仔講過咧，而家暫時咧都企住喺10天線喎，都唔錯喎。咁但係好啦，我哋留意翻啦。如果咧佢繼續調整嘅時候咧，我哋望翻咧幾個咧係重要嘅位啦。咁我哋咧會考慮翻 key level 嘅。咁嗱，根據翻現水平嘅價格咧，睇翻最近嘅 key level 邊度喎？咁第一個咧就係咧喺翻23,198啦。呢啲位咧，如果真係要穿咧都唔難，因為好近啊嘛。咁其實我哋睇翻咧今朝嘅話，暫時咧個低位咧已經係23,190。咦，咁我其實穿咗㗎咯喎，好啦，咁呢個位咧已經咧失守咗啦，咁睇埋今日收市先。咁如果收市嘅低於呢個位咧，真係失守。咁即係話咧，好大機會咧，都今次咧如果調整咧，起碼第一站落翻呢啲區間位嘅，咁即係介乎翻啦22,436啊，至到22,540幾。咁你即係簡單啲啦，攞翻個中位數，大約22,500度咯。咁所以22,500咧都會係一個咧即係明顯啲嘅支持。呢啲位置我會睇值博率好低咯。係咯，所以我自己都好輕倉啊，係啦，即係第二樣嘢啦。咁我自己個倉位又去翻近期嘅高位啦，所以我更加就唔想亂咁炒啦。即係我嘅目標就係保住個利潤先。即係我覺得前景係有少少唔明朗嘅時候咧，就盡量減輕個倉位啦。咁炒都係短炒為主啦，同埋都幾揀擇去炒咯，尤其是做好倉啦。都係揀啲可能你話破頂啊、新高啊、有嘢支持嗰啲股票去炒就好啲咯。咁所以係啦，大概都係咁樣啦，冇乜即係啦，審慎少少啦。個禮拜個市一升咧，都係多得呢一個中美上個禮拜喺瑞士度咧就傾到啲結果出嚟。咁啊，禮拜一下晝發表個聯合聲明咧，就令到港股喺嗰日主要其實就係嗰日升啦。咁之後咧就喺度好淡拉鋸啦，禮拜二到禮拜五咧都係上邊去到大概23,700咧就行人止步，但係今日咧，尋日我哋講過支持位係邊兩個啊？係支持位咧，我哋睇翻先，23,000唔係喎，22,800同埋23,200。22,800下邊嗰個近個23,200，所以今日你咪見到23,190就又停啦，又上翻啦。係啊，呢段時間我諗咧，即係你冇乜消息面咧，就窄幅喺度，所以我日日都係差唔多俾啲位差唔多，上邊最多都係上邊再上就23,900，然後24,500，下邊就23,200同埋22,800。上邊兩個位，下邊兩個位，咁佢基本上就係好窄嘅波動。如果唔出現一個突破，亦都唔需要俾啲新位咯。所以日日講嚟講去都係呢4個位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今次佢公布個業績咧，其實好多樣咧都比預期好嘅。唯一就點解個股價要咁樣跌咧？就係大家擔心咧，佢雖然份業務增長都比預期好，但係佢個利潤率嗰方面咧就有縮減。咁所以大家擔心就話，生意有得做，但係個毛利方面
會唔會真係一路收窄，還是幾時先至可以擴闊翻呢？咁呢個係我相信其中一個令到大家睇到個股價即係跌嘅原因。咁不過我自己就認為呢個股價嗰個跌幅呢係有少少過龍嘅嚇。當然你話之前呢，佢個勢都強嚇，衝咗上去130蚊樓上，咁所以嗰日公佈完業績之後，你見喺香港呢，就個股價落翻嚟120蚊。咁我覺得其實120蚊呢，我暫時睇我自己覺得應該差唔多嚇。咁嗰日嘅反應，我覺得係有少少過龍。咁而家當然大家都要繼續觀察啦，究竟佢正話提到咁多嘅業務，尤其是喺雲業務方面，佢哋嗰個利潤率會唔會繼續係有改善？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你有貨嘅呢，我建議大家繼續揸住先嚇，我自己都會繼續持有。咁如果未有貨呢，咁就可以留意啦嚇。如果佢真係嚟緊都繼續留喺120蚊啲位保持到嘅話呢，或者係最多我覺得落翻去呢118蚊呢，都係一個重要嘅支持位嚟嘅嚇。如果呢啲位守到呢，其實我覺得如果你未有貨呢，你都無妨呢係可以考慮吸納。不過就真係要俾少少耐性嘅即係投資嘅股份，佢就好難話因為急升。咁事實上你睇到佢今次升上嚟呢，都係嘅，佢個趨勢係上，但係問題個升幅呢就唔係好大，咁所以要少少耐性去被持有咯。因為始終我覺得嚟緊佢嗰個業務嘅發展，除咗雲業務之外，我記得佢當日亦都提到，就話佢都會繼續咧出售一啲非核心嘅業務。咁呢非核心業務出售咗之後，其實對於佢而家核心嗰幾個業務嘅發展呢，都係會有幫助。咁所以嚟緊喺業務動作方面都比較多嚇，咁所以呢隻股份呢，我都建議大家呢可以繼續留意嚇，如果有貨就繼續持有啦。我哋逐隻睇啊，好啊。咁啊9988，咁啊尋日出咗業績啦，700前日出業績啦，兩隻出現業績出嚟咧。都大熱倒灶喎，係啊，諗住都真係你以為呢一轉博業績博得到啊，真係點知又博唔到。其實咧，你見到咧騰訊個業績咧都唔係咁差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其實係咪真係要博埋阿里巴巴咧？因為唔係咁差，佢都即係因為你見到手遊啦，係啊，手遊廣告啲做得好喎。咁但係咧，你睇翻啦，其實咧個業績顯示翻咧，阿里巴巴方面咧係即係。同大家預期咧係有出入嘅，係爭少少嘅。咁因為佢電商方面又表現比較一般啦。咁我覺得其實呢個都合理嘅，因為競爭大啊嘛。咁喺呢個情況下，其實佢係幾難好，即係做得好好，有一個驚喜。因為記住咧，其實個股價升咧係有驚喜嘅，咁但係佢冇驚喜咧，咁就好難搞。咁所以咧今日跌落嚟咧係合情合理嘅成件事。好啦，咁我哋睇翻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咧，阿里巴巴早前啦都上到去咧一啲比較大少少嘅位啦，大概咧係即係一啲 key level 啦，127.7左右啦，咁我哋攞翻條水平線咧，就睇一睇先嘅。好啦，咁啊之前咧去到呢啲位咧，就啱過到啦，啲叫做係即係阻力位啦。咁但係又企唔穩喎，今日落翻嚟啊，咁咧你就穿埋50天線喎。係啊，咁你穿50天線之後咧，我哋又望下，喂，咁有冇邊個 key level 可以即係頂一頂啊，俾啲支持啊？咁所以咧，如果係繼續向下走咧，應該咧，我哋咧都會睇翻咧嗰個即係恆指方面啦，都會係向下為主嘅。暫時就應該冇咁快上得翻嚟。好啦，咁同埋咧睇埋今日咧今日掟落嘅時候咧，個成交方面咧會唔會有啲拋售嘅味道？嗱，暫時咧冇嘅。其實咧你只望嗰啲嘢嘅，如果你細心去睇，大概咧其實你喺118.4咧同埋114.2之間咧，你會見到咧都有幾支陰陽燭咧，一個好窄幅嘅區間。其實就係差唔多話俾你聽，呢啲位咧係一啲即係短期嘅支持位咯。咁你再穿咧，咁就難搞。咁可能落到104嗰啲位。咁所以暫時一級一級睇住先嘅。咁啊唔會太悲觀嘅。我覺得118.4穿唔穿咧，機會有。咁但係去到114.2咧，佢可能會有啲回穩嘅情況。咁所以唔需要太悲觀，因為你要即係驚嗰下咧，其實已經發生咗，同埋今日咧大家都知㗎啦嘛。咁嘅業績，咁所以唔需要做太多動作嘅，睇多2日睇下佢有冇得彈先算啦。暫時唔留底。OK， 好。你又點樣分析咧？即係覺得阿里巴巴現價又值唔值得大家去即係撈一撈咁樣咧？真心我真係冇乜點睇，我不嬲都唔查股票嘅，我純粹睇個走勢嘅啫。係啦，咁今日算係咁咯喎，喂，巴巴嗰邊跌成1成，咁你而家埋單低啲嘅啫，即係我諗今日應該北水好大功勞，應該好多北水鬧喎。我會咁講啦，呢一轉我都好少搏啲業績股嘅，騰訊我冇搏啦，騰訊我走晒㗎啦已經。係。咁巴巴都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好似節目開初所講啊，我比較驚個市況咯，因為我感覺唔到就有啲咩好消息可以推到個市嘅話。咁你變得呢啲業績股嘅，你好似騰訊咁樣，講真，喂，佢份業績好差咩？唔係啊，好勁㗎。係啊，廣告同遊戲好勁啊。係啊，結果佢點啊？咪由頭掟到尾咯。即係
大家會覺得喂都冇力上嘅時候，你好靚業績咪炸你咯。咁你9988呢啲咪調翻轉啦，業績唔得咪懟你咯。咁所以我自己就都唔會點樣去掂佢哋噶啦，係啦，即係係啦，9988一路都唔掂啦，700嘅我都係等緊4字頭先至再買翻咯，係咯，我諗暫時我會睇個市況多於睇份業績咯。尤其是呢啲咁嘅指數重磅指數股，係啊，呢啲高 beta 值嘅股份，大家係要特別小心啦。如果係即係覺得個市差唔多嘅話，買鞋我成日講啦，明明係40蚊嘅，佢就定價39.9咁啊，等你覺得唔係40蚊買係平啲。咁如果睇下有冇機會係略低於120啊119咁啊嗰啲就睇下有冇機會啦。如果唔係120都 OK 嘅。但係你話132、145唔敢 rule out 話將來唔會，但係短線嚟講咧，你首先上翻條10天線先125，第二補翻晒今日嘅下跌裂口，先講之後嗰啲目標咯。當日一急升嗰個530蚊咧，我覺得已經係反映咗好多嘅因素噶啦。因為如果你睇翻騰訊，其實喺業績公佈前個股價咧，都已經係慢慢向上緊嘅。咁但係佢個股價其實一路以嚟個升幅就唔係好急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話而家消化完個業績，加上即係整體個科技股或者阿里巴巴影響咧，咁變咗我諗短期係要消化一下。同埋如果你睇到星期五嗰日咧，北水咧都喺度沽出呢個騰訊咧，個沽壓都唔少嘅，淨沽出都唔少噶嚇。咁所以我諗短期講，可能真係要試翻落去咧500蚊樓下。所以如果你未有貨咧，你唔好急買住啦，可以留意住北水個動向。第二咧就真係我覺得可能有機會咧試翻落去480至490蚊個水平，咁睇下到時會唔會？如果北水都已經係由淨沽出變為淨買入啦，咁你就可以開始又跟進一下啦。咁如果有貨咧，其實呢啲我覺得就唔係短線嘅股份嚟嘅嚇。今年如果繼續睇好大市同埋科技股嘅咧，咁都可以繼續持有住先嚇，但係就俾少少去耐性啦。好啦，跟即係 price in 咗份業績啦，即係700方面嘅話。唔出奇㗎，因為個市咁強，佢都推到咁高嘅時候，都係嗰句啦。你期望個市可以仲點樣上咧？咁樣咁所以係啦，等啦。我自己都好恨啦，今次520都走晒啲正股，我希望可以4字頭買翻咯，炒下上落啦。我覺得呢啲位置upside 係有限咯，港股嚟計。咁啊，希望4字頭就買翻啦。咁啊，都係驚個市，所以先即係走咗啲700啦。係。好。咪阻力位咯，530就係啦。因為佢業績就一個好消息啊，壞消息啊嘛。收入就係好過預期，但係嗰個盈利就只係預期嘅中間啊嘛。咁所以琴日就衝高回落。咁我覺得就琴日最高527.5，其實我琴日我哋有講530咩？530阻力㗎，係啊，阻力啊，指示咧就係499，係咯，咁你繼續係用呢個咯。即係聲譽嘅問題咯，唔係個產品嘅頭感通唔通風問題，呢個係嗰個觸發點嚟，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幾麻煩。我相信咧呢啲情況咧需要一段時間咧先可以咧即係幫佢咧去消化到，咁所以暫時咧股價偏弱。即係你覺得呢個消息其實都對佢嚟講係有一個震盪？一定有㗎，咁即係等於玩開車嘅人係啊，即係你會見到喂，其實我都覺得喂你幾勁喎，咁嘅車咁快又降啦又，咁你喺配件我梗係俾錢買啦，嗰個頭感都唔平，我4萬幾蚊嘅，咁啊跟住而家發現原來係冇用嘅喎，即係連1.2嘅風咧都係不能夠透得過，咁所以咧大家覺得喂，即係你好似而家虛假宣傳喎，咁呢樣嘢都幾大件事嘅嗱。如果香港嚟講咧，就違反呢個商品條例㗎啦，係啊，因為你本身係啦，因為你又唔通風唔散熱，咁啊真係犯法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其實對佢個損害都幾大嘅，嗰個品牌。關鍵咧，5月13日嘅低位，5月13日呢個低位咧就喺翻咧48蚊2毫。如果呢個位穿咧，咁佢應該咧會有一段咧比較顯著嘅下跌，唔係跌1-2日咁簡單嘅啦。到時咧應該個跌幅咧都會比較大啲嘅，咁所以大家就留意住咯。咁你話係咪即係去到46個羅半啊？應該唔止，咁所以咧。2咧再穿咧，咁佢應該會跌得深啲嘅。咁好啦，我哋咧望一望咧，咁其實咧除咗眼見有裂口未補啦，咁可能會補裂口之餘咧，咁好啦。咁如果穿咗46.8，第一站當然啦，我哋即係會睇翻裂口位啦，補一補先啦。咁大概44.4左右啦。補完之後咧，如果彈唔起咧，佢下一站咧就會落去40蚊2毫啦。咁啊，所以都
唔係太樂觀嘅成件事係啦。咁所以你話買升，我暫時唔會考慮啦。買跌你就睇下佢會唔會咧穿翻咧，即係頭先所講53嘅最低位48.2，就係咁啫。好啊，320蚊都叫大家買，上到340、50都叫大家買，上個禮拜都叫大家留意。咁結果而家上到380蚊啦，啊，380幾啊，今日收市嚇。咁當然即係你話上面嘅空間大唔大呢？如果以個技術走勢嚟計呢，大約係397至400蚊啦，會有阻力嘅。但係當然，如果市場嘅氣氛好，譬如話恒指上24000、25000，兩個都破嘅，咁港交所個位就唔止呢個位噶啦。嗱，咁所以呢，繼續見步行步啦。如果買咗嘅，繼續守落去，繼續睇下去上月幾多嚇。如果你未買嘅，咁而家就等調整嗰下買啦，冇辦法啦嚇。我48蚊，跟住到5月去翻68蚊，點炒啫？唔識炒喎，即係呢一轉以為佢咁多蟹貨破唔到啦，話佢就嘭嘭聲同你破晒佢。咁真係犀利咯！即係嗱，如果呢個真係要炒嘅話，我就覺得唔好跌穿64蚊啊！64蚊就係佢3月嗰堆嘅橫行區嚟嘅。咁我覺得呢啲位如果再穿嘅話就小心。係啦，呢啲位我諗你咪當短炒嘅support位咯，即係以圖論好炒嘅咋。係啦，咁如果呢啲位要買就而家買㗎啦。係啦，你搏佢唔穿64，然後就再夾翻上前頂74嗰啲位置咯，咁係咯，大概係咁樣。又突破咗啦，23100就係我俾大家嘅第一個位啦。咁嗰度呢，做咗2次嘅回吐，而家就破咗啦。破咗之餘呢，仲係破咗幾日，13100、23000點就成為支持位。嗱，其實琴日係試過嘅。前日突破咗之後，琴日係回試過23100嘅位嘅，守得住再上。咁上望嘅目標呢，就係24500到25000噶啦，應該亦都係好快可能會見到噶啦，咁同埋始終都係啦，東升西降，港股會表現呢好過美股，港股升。即係嗱，美股升，港股一定升，甚至乎大升。美股跌，港股輕微唔會好跌。呢個就係我預期下嚟緊嘅，起碼2個月嘅情況都會係咁。好啦，關稅戰就有90日蜜月期。注意嘅事項呢，而家仍然阻抑住或者加強住嘅呢，就係兩樣嘢啦。嗱，關稅就算係初步擺平啦。俄烏戰爭究竟會唔會成為催化劑？就係話傾掂咗數，令個市再衝多一陣呢，有機會嘅，有機會嘅。特別係而家個信息呢，似乎就話即係俄烏兩邊呢開始傾㗎啦。買金磚啦，咁咧，我覺得係啊，自己攞住都幾開心啊！咁我覺得金價肯定係嗱，我哋如果認為美元未跌完嘅話，金價就未升完。如果我哋認為美元呢個信用體系遭受到破壞，好似係巴菲特講，佢唔知道以2年定係20年，冇人知道。咁如果係2年咪升2年，20年咪升20年咯，係咁簡單啫嘛。咁所以我覺得仍然係嗰句話，即係黃金應該係每一個人嘅投資嘅組合入邊嘅一個部分嚇，而唔係話大家瞓晒身成副身家買，亦都唔係咁嘅意思，而係你嘅投資組合入邊係一定要有黃金嘅，咁樣先可以有一個投資組合分散風險嘅狀。咁黃金咧其實同股票佢個走勢基本上相反，尤其係同美股啊基本上係相反嚇。咁所以如果你買咗黃金嘅話，你自動對於美股嘅風險亦都會有好好嘅對沖嘅。咁所以我覺得今年以嚟黃金係跑得最好嘅大類資產啦，沒有之一啦嚇。咁好多人都畏高嚇，即係好多人去估
呢個黃金幾時先去到頂嚇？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邏輯好奇怪。嗱，好多人認為比特幣係數字黃金，比特幣要去到唔知幾百萬。木頭姐話佢要去到幾百萬。OK， 咁如果你可以買數字黃金，點解你唔買真正嘅黃金咧？你點解要買一個黃金嘅平替品咧？如果你認為黃金嘅平替品要去到幾百萬先見頂，因為佢所謂嘅有限嘅呢個有限嘅供給，咁黃金嘅供給更加有限，得返5萬噸地底下挖完冇㗎啦。OK， 咁所以呢啲都係我覺得呢啲邏輯，即係整個市場嘅邏輯係好奇怪。即係如果你認為波動咁大、風險咁大嘅所謂嘅數字黃金都可以買嘅話，點解你覺得3000零蚊嘅黃金唔可以買咧？係嘛？咁如果你認為比特幣仲要漲10倍啊，大家都係貨幣，甚至黃金係幾千年嘅貨幣，大家都冇利息揸住都冇利息收嘅嚇。咁但係你話無論從波動好，從供應好，從乜都好，我覺得。如果你認為數字黃金嚇所謂數字黃金嘅貨幣係可以買嘅話，咁其實黃金同樣嘅邏輯，反而黃金你應該買更加多，難好多嚇，因為佢嘅波動，呢個人係一個波動性嘅 instigator， 即係佢係搞屎棍嚟嘅。OK， 咁所以咧佢喺呢度一日咧，你就會唔安樂一日嚇。成日我而家就係成日聽講啲朋友就係半夜3更起身睇下個美股有冇跌嚇，咁波動性非常大。咁所以，但係咧你亦都要記住嚇，一個人佢本身佢係冇辦法改變經濟周期嘅運動嘅方向，佢只會改變佢嘅呢個漲跌嘅呢一個幅度同埋頻率，但係呢個大嘅趨勢係唔會變嘅。咁所以咧，雖然佢喺度搞事啦，咁嗱，其實嗱你睇到啦，佢話佢要一個強美元，佢話要咩製造業回流美國嚇，有冇發生嗰隻冇？好似 so far 冇咯，係 so far 除咗市場劇烈波動之外，我哋並冇睇到佢想要嘅嘢喺度發生緊嚇。不單止如此啦，譬如我哋蘋果公司話我而家賣去美國嗰啲 iPhone 咧，我哋要去轉晒100%喺呢個印度生產，咁點解唔係去美國生產咧 ？So weird 係嘛？咁好明顯就係美國，你要啲美國人去擰螺絲，冇可能嚇。產業鏈嘅頂端係一個食物鏈嘅頂端，即係你個頂端就係金融，因為你控制咗全世界嘅金融。咁如果你而家再去揸，當然嗱，港股嘅話，我覺得仍然係一個非美國資產啊，唔係非美元啫，非美國資產。咁我相信咧，港股今年仲有新高嚇，咁所以呢個我哋上一次見面嘅時候亦都講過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你問我而家要唔要配我首先係美國同埋非美國資產。咁佢話 P/E 如果你 P/E 可以上升，咁 P/E 亦都可以下降噶嘛。冇人話你而家嘅 P/E 同你而家港股嘅 P/E 雖然係平咁，但係近年佢一直都係喺呢個 range 入邊嘅。咁所以你去期望佢邏輯就係話，如果你係認為呢一個 P/E 更上一個台階，係乜嘢東西讓佢更上一個台階？你要將呢個邏輯講清楚，咁樣先有偈傾。否則你話我覺得咁我再高啲去到3萬都得啦，係咪？我覺得吹水啦，係啊。我覺得邏輯更加重要，即係你點解認為港股嘅呢一個港股嘅呢一個估值嘅倍數會擴張嚇？點解？咁有可能咧就係嗱，我哋啱講啦，放水，咁有可能啦，大幅而且係大幅放水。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內地嘅資金加速流入港股嚇，咁對於我哋港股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嘅嚇，一個好嘅一個襯托啦。咁第三咧，技術圖形咧，我認為港股係仲有新高嘅。呢句話其實我哋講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3月份睇到個新高，個高位啦，24,000。咁然後咧，我相信咧，去到3季度左右，我哋會再睇到第2個新高。呢個高點係會高過咧24,000。但係佢去到幾高咧？咁我覺得有啲人係2萬拍下3萬呢，我覺得就係拍腦袋拍出嚟，係拍磚拍出嚟。冇任何科學根據嘅。科技、消費、醫療保健
係我哋一直都係講緊呢3個板塊，其他我覺得呢3個板塊相對嚟講，無論係國家政策亦都好啊，即係對於科技嘅支持，對於消費嘅支持啦，或者係佢哋本身嘅盈利嘅呢個增長啦，同埋佢本身嘅呢一個估值咧，我覺得都係相對嚟講係最有吸引力嘅板塊。如果你